大家好啦，咁呢，今日呢就嚟介紹翻呢個嘅犀利啦 AED1啦。咁呢就呢個係出牌嘅時候就宣傳佢自己呢架係，即係佢自己九巴係全港嘅最大新能源嘅車，有個車隊啦。咁佢呢車頭呢度呢亦都係有張嘅廣告牌啦，就唔知 zoom 唔 zoom，即係 focus 到。就應該 focus 唔到啦。咁佢呢度呢就寫住係嗰個叫咩？歡迎光臨太陽能巴士啊！同埋呢個嘅全港最大嘅新能源巴士車隊，同佢個路線牌去呼應啦。咁佢車側邊呢，就呢度呢，就個塗裝都即係潦草版嘅 Heartbeat of City 啊。咁佢呢，而佢嘅側邊呢度都係啦，就路線牌係上邊嘅，同而家嘅新車睇齊嘅。咁車尾啦，即係亦都係呢個車身，我覺得都幾嗰個 shape 幾靚下啦。就咁呢，就車尾就都係冇乜嘢好睇啊，因為始終而家呢啲個介紹都係冇廣告啦。就車牌 ZC6546，KMBS 就寫喺後面。咁呢，就呢度呢，就寫埋 E500EV 啦。咁翻側邊呢度，咁側邊呢度呢，就寫咗呢個嘅 Green is good， 同埋就都係有個潦草版嘅 Heartbeat of City 啊。呢個 Green is good， 即係隻字睇落去潦草還可以，即係如果佢印喺深綠色配一個淺色啲嘅紅色嘅話，我覺得會更加靚仔過而家噴呢個淺綠咯。即係之前我有個嗰個1週年嗰個就即係嗰隻色，我覺得靚好多咯。咁呢，就車頭呢度就個車殼呢度呢，即係就斜落去嘅咧，就好似做個流線型嘅設計。咁呢度呢，就好啦，就順便講埋啦，就其實佢而家微影呢個盒呢，就係點講呢？有個新嘅設計，因為以前嗰啲設計都係架車打橫擺咗喺度，然之後影相淨係影到架車嘅其中一邊啦。但係而家呢一個設計呢，就即係車頭同車側邊呢都可以準確無誤咁睇到啦，就嚇。然後呢，係即係呢個佢就宣稱自己呢，就 limited edition 就限定咗整完就冇啦，就佢呢度呢，就話1500件，即係佢呢個限量1500啦，希望係限量啦。咁好啦，今次嘅介紹到呢度啦，鍾意就 like 嘅 subscribe，我哋下個星期一見，拜拜。